各位觀眾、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嚟到曼城 Tommy 滔滔不絕。上一集嘅英式English Heritage 咧，我就拍咗個豪宅大宅嘅外邊啊，包括啲花園、樹林各樣平台樓閣俾大家睇啦。至於我點樣發現到呢一種活動咧，就係其實透過呢個喺 Google 你可以打 In Your Area 或者喺呢個Apps Shop 裏邊咧揾一個叫 In Your Area 嘅 Apps download 落嚟就睇到噶啦。喜歡呢條片嘅朋友，記住幫我 Like、Comment、Share and Subscribe。各位觀眾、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嚟到曼城 Tommy 滔滔不絕。Aaron 啊，你估下我哋今日講咩題目啊？講車，講去邊度玩？定係講下日常嘅生活呢？大家唔使估下啦，一齊睇片就知道。Let's go！嚟到大宅嘅入口啊，即刻有一個好靚嘅一張台，係寫住 reception 啊，即係招待處。咁啊，呢間嗱即刻有義工咧向我哋介紹啦。咁其實呢個屋主咧好中意花嘅，咁所以大家一陣間喺後邊啲片咧都見到裏邊咧嘅室內咧都有好多花嘅擺設，同埋呢個屋主咧本身大家都睇到我哋上一條片咧喺出邊種咗好多花嘅。咁呢個大宅咧，其實係17世紀、18世紀咧，由一個法國嘅銀行家喺英國買地同埋起呢個大宅嘅。咁估唔到啊！以前嘅銀行家已經揾咁多錢㗎啦。咁呢個大宅咧唔一定係佢長住㗎，有機會係佢純粹係度假屋企人嚟嘅時候，所以嗰陣時。哇！真係揾到錢，可以買咁大塊地，起咁大間屋。嗱，呢個就係內廳啦，其中一個內廳啊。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台面上咧擺滿咗好多鮮花嘅佈置啊。不過而家擺喺度嘅就唔一定係鮮花啦，係啲裝飾花。咁但係裏邊嗰啲，譬如台啊、燈啊，全部都係以前嗰啲古董遺留落嚟嘅。咁所以亦都要保存呢個大宅咧，或者裏邊啲文物啊、家私啊，亦都真係每個月都要花費好多嘅錢去做 maintenance 㗎啦。由一個大廳就去到另一個大廳嗱，試想大家想像下，以前啊，講緊200幾年之前啊，已經有呢一種嘅 architect， 即係建築嘅科技啊，同埋你諗下，要拉咁大間屋嘅電線啊、水喉啊等等啊，嗱，叫你換燈泡都有排換啊！即係如果有咩事壞咗啊，以前啲燈泡唔係 LED 嚟噶嘛，要壞咗逐個換你都幾頭痕啊！我作為一個現代人都好難想像，如果我自己今時今日住喺一間咁嘅屋咧，點算啊？點樣打掃呢？各位觀眾聽眾，如果俾你住喺呢間屋，你又幻想下，你會點樣去管理、打掃同埋 maintain 呢間屋呢？我諗啊，淨係交電費咧，同埋水費咧，都交到窮啊！不過真係好靚啊！呢間屋裏邊所有嘅擺設都係藝術品嚟㗎。嚟到下一個景點就係呢間大宅裏邊嘅，我諗應該係其中一個廚房。大家可以睇下，細細地觀察下以前嘅廚具，嗰種銅煲啊、銅嘅鑊啊，嗰種手工啦，同埋用料咧，都真係好有質感㗎。呢個廚房啊，真係我諗都有200零尺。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啲煲啊等等，全部都係講緊200年前嗰啲產品嚟嘅。仲有一張好大嘅木台喺中間啦，仲有稱喎。當時我諗真係好認真嘅，做食物嘅時候要稱下幾多麵粉配幾多牛油啊，諸如此類啦。咁同埋呢個廚房咧，咁佢個採光度亦都幾高㗎。但係大家可以睇到上面咧有一個玻璃天窗啦，叫做咁，呢一個係另一部分啦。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到。裏邊有好多煮食嘅器皿或者係盛載嘅器皿啊，
啲茶壺啊、煲啊，哇！我唔知呢間屋以前住幾多人，每一日要用幾多位廚師同埋工人去預備早午晚三餐咧，同埋要養住咁多工人咧，我都真係想像唔到嗰種人工嘅開支要幾多。今集曼城 Tommy English Heritage 嘅旅遊特輯到此一段落啦，唔知大家歡唔歡喜呢？咁其實呢，我希望真係透過融入呢個社會啦，學習下或者係參觀下呢度嘅英國嘅歷史啊、文化啊，去提升自己嘅知識啦、智慧啦，同埋嗰個氣質。因為學海無涯啊，特別係嚟到一個唔係自己出生嘅地方，咁好多時要學習下別人嘅一種嘅文化歷史啊，或者背後嘅故事等等啦，咁啊可以等到自己咧可以更加充實自己啦。唔知道各位觀眾聽眾平時又會用一啲乜嘢方法去提升自己啦、充實自己啦？等自己更加融入嗰個生活嘅地方裏邊，而提高自己嘅智慧氣質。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喺下邊留言區寫低你哋嘅意見。拜拜，下集再會。